In What News 咧，今晚同大家講一單咧啊震撼全球嘅消息，就係呢一個全中國最大嘅其中一間嘅電信公司華為，佢哋嘅第二號人物 CFO， 亦都係咧呢個創辦人任正非嘅女孟晚舟。佢喺出境呢一個加拿大温哥華嘅時候咧，就因為咧被美方要求咧就扣押咗。就有啲人嘅講法咧，就話咧佢將會被送到去東岸咧嘅紐約受審。究竟為咩事呢？未講得埋㗎。不過咧，坊間消息就話可能係同呢一個嘅伊朗禁運係有關㗎。嗱，孟晚舟事件咧發生喺呢一個嘅中美兩國啱啱開完呢一個嘅峰會之間啊，大家都以為咧兩國領袖咧可以為呢個貿易戰稍息之際咧去發生。會唔會咁啱得咁巧呢？其實咧，又有一啲講法就話呢一個亦都會唔會係啊，就係話美國嘅其中一張王牌，愛嚟打呢個貿易戰嘅咧。嗱，打貿易戰咧，就好多時咧，就除咗你話咧係兩國之間嘅博弈咧，亦都係要睇一睇咧，究竟嗰個你自己國家個民情係點樣樣噶。今次咧，美方咧打呢個貿易戰咧，其實我覺得咧，特朗普政府咧得到嘅支持咧，可以話係越嚟越大嘅。點解我咁講咧？連同佢咧一向咧對著幹嘅 CNN 咧，喺今日佢哋嘅網上版嘅頭條新聞裏邊咧，雖然你唔可以話佢係支持呢一個嘅特朗普政府打貿易戰，不過咧佢對於孟晚舟案件咧嘅一啲嘅新聞嘅選材或者採訪嘅人物咧，其實咧亦都可圈可點噶。嗱，佢當呢一篇嘅文章咧，其實咧就訪問咗兩位嘅美國嘅參議員，一個咧就係共和黨，就嚟自咧嗰位內布拉斯加州嘅 Ben Sasse， 佢嘅講法就係咁噶，美國人咧感激加拿大當局逮捕孟晚舟。咁而咧喺呢個馬里蘭州另外一個黨啦，民主黨嘅參議員 Chris Van Hollen 咧，佢嘅講法咧就更加咧就真係可以講得話咧就更加白啦。他說中國電信公司對於美國國家安全構成了根本性的威脅。從這兩個政壇人物他們的講話，其實我覺得都反映到其實美國政界對於這個所謂高科技貿易戰的看法，究竟跟特朗普站得有多近的。不過這樣反過來，如果從中國人的看法，從香港人的看法又怎樣呢？我今日咧就問過一啲政商界嘅人士，大家咧都不約而同咧都好錯愕嘅。錯愕嘅地方咧就係咧，佢哋會覺得咧點解美國政府會揾加拿大去捉人嘅咧？美加一向都係高舉民主自由旗號嘅一啲大國，咁但係喺今次呢件事上邊咧做得咁鬼鬼鼠鼠，捉完人之後咧先至有到而家呢一刻為止，亦都冇一啲咧可以話係好明確嘅聲明嘅。所以咧就令人咧都相當之咧覺得奇怪嘅。調翻轉，中國今次咧外交部咧就已經斬釘截鐵咧，就話咧要求咧美方立即放人咁話嘅。嗱，其實咧呢一件事咧究竟嘅後續發展係點咧？我諗咧都同咧今次中美呢個貿易談判咧應該都息息相關。不過咁，你話就算貿易談判過咗，美國呢一種咁嘅所謂嘅對中國嘅呢個敵對嘅情緒，係咪亦都能夠？隨之而去咧，我個人咧就相當悲觀，因為咧有時咧一啲火頭點起咗咧，你想去即係撲翻色咧，就並非咧你話想點就點嘅。咁今次咧同大家就傾到呢一度，下次同大家咧再傾過。